喂，你又點樣啊？你又啱先個姐姐又 cut 咗落去嘅，你係咪佢老公啊？係咪我啊？係係啊，係我啊，係冇錯，係啦，佢話你係佢老公喎，咁即係啦。係點啊？咩回事啊？做乜激嬲佢老婆啊？600蚊都激嬲佢啊？哎呀，你呢個衰婆真係，我俾600蚊俾我阿媽又點樣啫？咁你有冇問過我意見啊？我係你老婆噶喎，你攞錢俾人哋，你有冇問過我噶？你同我講過咩？你同我講聲都得啊！你同我講咗啊？我如果同你講咗啊，你會同意咩？咁唔同意你都要問噶，咁你問都唔問喎，同偷有咩關係啊？我真係好無言啊！今日你講嘢你真係點叫做偷啊？咁我都有份嗰啲銀紙啊，即使係大家揾嘅，咁我係咪我用都唔得？而且過啲錢你可以同我講噶嘛，要錢嘛？咁你偷睇咁攞係咩意思喎？我同你講，如果係話攞俾我媽，你就肯定會唔同意噶啦。攞600蚊做阿叔，咁佢都唔制。係啊，唉，你唔知佢噶啦，佢而家因為呢啲嘢啊，都已經同我嘈咗好多次噶啦。阿叔，我想問你，阿叔，我想問一句，你嗰600蚊係咪英鎊？咩英鎊啊？呢位姐姐你講，梗係人民幣啦，喺中國邊玩到英鎊啊？多謝呢個火炭朝偉啊！出奇啊嘛，所以我問清楚係英鎊定還是人仔，所以就唔同講法啦。梗係人仔啦，喺呢度講咁繼續啊，繼續啊，人仔繼續啦。600幾蚊喎，咁你信唔信啊？嗱，你俾完佢廖俊生就俾你大嫂嗰邊啦。你同我講啦。我唔想講嘢，我啲大痛到。喂，講啦，咁你老母有幾乞人憎啊？你仲冇諗過嘅咩？哇！咁我做咩馬肯俾佢啊？你冇諗過佢以前點對我嘅咩？咁你諗下我嘅感受啊！姐姐哥哥兩個停一停，我嚟同你講下。嗱，我嚟同你講啊，小遠今晚隻牙痛啊，體諒小遠嚇。係兩隻都痛啊，兩邊啊。哦，阿姐姐，你就話你老公喺銀行攞咗5000蚊出嚟，跟住攞咗600蚊俾你家婆，係咪啊？你就話你老公唔尊重你，係咪咁啊？係啊，咁你偷我嘅錢俾佢阿媽喎，俾佢阿媽喎。得啦，我問你哋係就得啦，講咁多做咩啫？嗱，姐姐，你又係人心抱，我又係人心抱。我中間人嚟講下，如果我老公喺銀行攞咗5000蚊出嚟，俾600蚊佢阿媽咧，我覺得好正常，因為嗰個係佢係生佢養佢嘅阿媽，呢啲唔叫偷，600蚊唔需要同你講係嘛？即係我覺得好正常。而家都係我發現得早啊！如果唔係佢5000幾蚊都俾齊啦，你啱佢點過啊？姐姐，我想問你，如果你老公將嗰5000蚊攞出嚟，全部俾晒你阿媽，俾晒你奶奶，我都覺得好正常，好正常嘅喎。點解你要同佢嘈交咧？你又唔知我哋屋企嘅情況，我點同你講啦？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家都差唔多嘅啫情況。你而家就話佢攞咗筆錢，你有錢唔係咁巴閉㗎，你都唔知我哋發生咗乜嘢。600幾蚊對我哋嚟講係好緊要㗎。你嘅意思就你係咪窮得咁交關啊？阿叔啊，你哋屋企係咪窮得咁交關㗎？你都唔知啊！我攞100蚊出去啊，都要經過佢啊！佢真係好難頂噶，唔難頂啊，哥哥，因為你有錢，我哋又唔係好富貴嘅人家。咁都得啊？你攞咗600幾蚊，咁我嘅仔點食奶粉啊？尿片點做啊？我而家喺邊度揾錢啊？你個仔有幾大，姐姐？你個仔幾大而家？我個仔啊，而家得歲零咋。咁你老公我哋結婚幾多次？唔係你6歲緊要咯。你老公有冇做嘢？我老公出去做嘢，我依家冇做嘢啦，喺屋企湊人。咁你老公一個月有冇俾家用你？佢就係問我點樣俾錢咯，我哋想存啲錢，自己想搬出去住咯，咪想同佢哋。而家你係同你奶奶住嘅係咪啊？仲同佢哋大嫂一齊住噶。唔係，即係你奶奶啊、大嫂同埋即係都一齊住嘅係咪咁啊？即係兩嬸母同埋個家婆一齊住嘅係咪咁啊？係住埋一齊，但係我哋分開嚟煲噶，大家。同埋住分開食，就你兩公婆分開食，就你兩公婆食，就唔同你奶奶唔同你大嫂食，係咪咁啊？係啊。咁而家我想問啊，嗱，你分開啦，咁你老公每個月有冇俾家用你先？俾咗7000幾蚊我咯，有時候。俾7000幾蚊你，俾7000幾蚊你。咁佢幾多錢個月啊？咁佢幾多錢個月啊？你老公？佢咁冇良心，我都唔識點講。唔係你老公一個月幾多錢先，姐姐？
有8000嘅人咯。你都戇居嘅你都，發姐姐，瘟嘅你都。你老公8000蚊，我算你9000蚊啦。小英係8000幾，姐姐我算你老公9000蚊，就俾咗7000蚊你，仲要話你老公係冇良心，或者你老公同你分啦要姐姐。佢又冇全部俾晒我，佢自己都全部俾晒你都有啲剩嘅喎。咁你係咪意思叫佢去揾啊？全部一分自己俾晒你啊？係咪姐姐？你我要求哋兩公你老公婆係過日子嘅喎，我哋兩公婆佢做錢，我屋企顧家，咁佢唔俾我，你顧俾邊個啊？姐姐，我想問你，姐姐我想問你，你係咪要求你老公每個唔月？應該俾嘅咩？姐姐，我想問你啊，你係咪要求你聽唔聽我講啫？我未問完你就懟我，係咪你要求你老公每個月嘅工資全部一分都上繳晒俾你？佢個身上係刮痧都冇嘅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啊，最好就係咁樣咯。咁你老公食乜嘢？如果你老公出去踩親隻曱甴或者踩親隻雞，要賠俾人哋，咁點揾啊？我係佢老婆啊，佢俾我唔應該咩？唔通佢要去外邊補貼去打掃咩？姐姐，補貼佢打掃啊！老婆俾家用老婆係你唔好亂嘴好唔好？因為而家同你講，幫你解決問題。俾家用老婆好正常嗱，我覺得你老公揾咗9000啦，算你8000幾9000，俾7000蚊你老公係好好老公嚟㗎啦。但係你冇可能一分都上繳晒俾你，姐姐，我講俾你聽，你係一個控制力好強嘅人，但係冇能力去控制到個老公嗰啲錢嘅人。要人全部俾晒你有冇可能啊？姐姐冇可能㗎，唔好扭計啦！俾7000蚊你個老公已經好老公嚟㗎啦。嗰個佢阿媽啲錢啊，肯定係俾佢阿媽全部補貼佢大嫂啦。你唔知佢經常補貼佢阿媽㗎。係咪啊？阿叔啊，係咪經常補貼佢阿媽啊？梗係俾佢，佢又唔阿哥哥一次俾個。哥哥，你阿媽咪經常要補貼你大嫂㗎，哥哥。咩我哋講嘢啲錢唔俾我，俾邊個使啦？俾出邊個女人使得唔得？我哋唔使你咁閪野食啊，蠻嘅，你講嘢講得。唔使忍啊！我哋又係9000蚊嘅人工俾7000蚊你嘅補貼人哋。姐姐，咁係咪經常補貼㗎，靚仔啊？邊個話啊？咩經常補佢咁貼啊？有錢唔使食飯，我哋去入西北風咩？自從我大佬，等我老公講。自從我大佬走咗之後啊，6年幾啊，我幾乎一分錢都冇俾過我老豆老母啊！咩大嫂啊？咩大佬走咗之後啊？係咩事啊大佬？走咗，阿大嫂喺度。你大佬係咩事啊？你大佬？你係以前得咗個肝咩癌？哦，明啦。而家點解咁多人得肝癌嘅？唔知啊，而佢唔家啲使想啦，環境係佢成日都咁啊係俾晒嗰邊㗎，咁佢就有錢都係俾晒已經當時嗰邊，有因為睇呢分啲啊，梗唔俾㗎。已經將我哋家底全部花晒都唔單止，仲要同人家借咗大把錢，嗰邊就好困難啦。話你咩咁樣咁講係大佬㗎，姐姐你。哎呀，你姐姐咁毒嘅把口。人哋話你得唔得，姐姐？我話你咁樣話你得唔得，姐姐？即刻口得㗎。我大佬以前咧開始咧就係大山羊，咁佢咧就成日出去又係顧住個屋企咯，日捱夜捱下就變成肝硬化捱下再變就變成我可啦，就變成明啦。即係唉，其實佢應該要，其實大山羊同埋小山羊要經常去乜嘢嘅？有人話等下要買裝潢啦，我而家我都未乜嘢，你喜歡就買，唔喜歡就唔買就得噶啦。我又冇叫人哋去買裝潢嘅，唔通我叫個靚仔去幫我買裝潢啊？係咪先？呢啲你自己中意啫嘛，咁你冇辦法過人哋得大山咁佢真係又唔係我叫佢有病嘅，係咪啦？佢自己有你病又唔冇毒啊你！你唔好話人哋點命鬼啊，姐姐！你講唔講？你覺唔覺得咁樣講毒嘅？哥哥嗱，我想問你，咁你大佬走咗啦？